Hello，歡迎收睇莊臣生活社，我係 Mr. 莊臣。今日帶大家嚟到銅鑼灣世貿中心11樓嘅 Booker。其實咧，今日係同太太嚟食 lunch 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就即刻俾呢個英文嘅復古圖書館嘅裝修咧吸引到啦。咁正嘅環境咧，配埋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咧，係俾你睇到晒成個維港景啦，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咁 Booker 嘅 Executive Lunch 嘅時段咧，係有3至5道菜嘅 set 俾你去選擇啦。咁首先呢，佢會俾一個餐前嘅麵包啦。咁其實係一個自家製嘅酸種麵包，配合住2款咧製作成好似玫瑰花形態嘅牛油啦。咁你見到一款係海鹽味，另一款咧係青醬牛油。咁呢個青醬味咧係有淡淡嘅清新牛油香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一啲香濃少少嘅牛油味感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搽海鹽牛油嘅。前菜方面咧，其中一款咧係 Japanese Jellyfish 配牛油果同埋木薯脆片嘅。咁日式嘅海蜇咧配埋一個牛油果啦，成件事咧係好新鮮啦。咁加埋啲脆片咧，一個前菜有3樣嘅口感，咁可以睇到 chef 嘅心思啊。咁另一款前菜咧，外形咧就好似一個忌廉湯啊，咁但係其實佢係一個打成泡沫狀，帶有檸檬香味嘅 cream form， 入邊咧係有八爪魚粒啦，係相當之開胃嘅前菜嚟嘅，就係鷹嘴豆泥同埋雅之竹打成嘅濃湯啦。咁嗰個質感咧係幾綿滑嘅，咁口感咧亦都好順。咁但係味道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唔算有特別嘅驚喜啦。咁去到 main course 啦，咁我哋嗌咗一個原隻嘅法式小春雞啦。咁其實咧，你見到佢醬卜卜咧，入邊係釀咗啲飯粒嘅。咁外邊亦都淋上一個松露醬汁啦，令到成道菜咧一上台咧就係相當之香。咁雞肉咧，亦都係好 juicy 嫩滑啦，松露味係好突出。另一個 main course 咧係烤法國鱸魚，咁都係法國菜常見嘅穩陣菜式啦。咁見佢嘅外皮咧，亦都係煎得好香好脆，魚肉食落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鮮嫩幼滑。菜式簡單，但係亦都考驗到廚師嘅功力啦。咁呢道菜咧，我覺得係亦都達到水準嘅。總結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咧環境靚啦，亦都係適合情侶約會同埋慶祝。菜式嘅水平咧係幾好嘅，味道擺盤亦都係 high standard。咁我希望下一次咧有機會可以試下佢嘅 fine dining sets。咁如果你係中意英倫風啦，再加一啲海景啊同埋精緻嘅法式料理咧，咁我覺得呢一間餐廳咧，你會係收貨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 Mr. 莊臣生活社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